咁就講下呢對 Kyrie Low 第四代啦。咁佢同正代最大嘅分別係咩呢？就係佢個鞋面唔同咗啦。正代佢鞋面呢兩度呢，就係兩條膠膠地嘅皮，好似四隻手指咁嘅。咁佢呢度就換咗做一個好似直膠啦、軟膠咁嘅嘢啦。咁佢呢啲物料呢，亦都係完全唔同晒嘅。呢啲物料呢，就好似一啲降落傘物料啊，或者啲背囊物料咁嘅。同埋佢就冇咗個筒啦，好明顯。咁中底呢，就用咗 cushion 螺。正代呢，佢呢個就係 Phylon 嚟嘅。咁佢入邊呢個 Air 呢，就佢低筒板就係用長條型細塊啲嘅氣囊嚟嘅。咁正代係一個 Turbo Zoom 啦。咁同埋佢最大，我自己着上去最大個感受嘅分別呢，就係低筒板呢，反而成對鞋嘅剛性呢係大好多。就算佢淨係個鞋底啦，其實外底同正代係一樣，但係你踩落去呢，你想屈曲呢，其實係好難嘅。我唔知佢中底係加咗啲乜嘢啦，係咪有啲抗扭片或者加咗啲碳板咁嘅嘢？佢個感覺係好似有一個碳板喺裏邊咁。咁對正代，因為我已經買咗啦，冇喺手。咁可以攞下其他嘅後衞鞋出嚟比較下。呢啲位呢係可以屈曲。Under Armour，正常一對後衞鞋嘅低筒鞋，應該個前掌呢係可以 flexible 啲、軟熟啲，但係佢第四代嘅低筒板艾榮呢，唔知點解做到咁硬啊！咁亦都係因為佢呢個中底，即係佢成個底盤咁硬呢。咁你着咗上去呢，你個鞋帶就算綁實咗呢，都你行嘅時候都有少少甩踭。咁呢個係一個幾成對鞋，我覺得最大嘅一個缺點啦，即係一個唔舒服嘅感覺咯。但係其實你打波都着下呢，又唔係話真係好覺嘅，又不至於話甩到會甩鞋咁嘅。咁佢其實佢中底佢換咗個細嘅 Air 同埋加咗 cushion 囊呢，其實我自己覺得佢嗰個緩震呢都唔係差過正代好多。正代就可能會覺得前掌嗰個位會彈少少啦，但係呢一對其實我覺得平均成對鞋嗰個吸震或者嗰個都係輕微有少少彈，即係都不至於話哇好硬啊，揼落去會震腳嘅。咁佢透氣，我覺得佢都會做得好啲嘅低筒板，因為佢其實鞋面呢一忽呢好薄嘅。如果你睇其他顏色嘅版本呢，可能見到呢度有個好似窿咁嘅嘢，同埋呢一啲位呢都係有少少透光嘅，可能都會幫助到透氣。加上個筒又低咗啦，因為第七代我自己試過打全場呢，即係跑過幾次全場，我覺得係佢有啲焗腳。同埋令係佢個筒令到我唔係好想跑嘅，咁應該低筒就會改善咗呢樣嘢啦。同埋佢個外底呢，其實佢同正代一樣嘅，但係我唔知係咪同個底，即係個中底都有影響咗啦。我自己覺得佢嗰個抓地呢係好過正代嘅，佢急停嗰下係會 sharp，即係比較食得實啲嘅。咁唔知係咪佢嗰隻橡膠又唔同咗啦，定係佢成個剛性增強咗之後，可能都對個抓地有啲影響。咁就係大概係咁啦。